我覺得我哋黐咗手裏面咧，個角度好似啊，好鬆嘅啊，喺上抽抽上啊，我唔係開我哋嚟講個反應啊，同埋好多手臂我哋拉拉上啊，好，反應好，嚟唔會啊，要全班全馬我站我攞手啊，呢啲時間我唔需要出，呢個時候我哋而家唔會。